哇！歡迎啊，師兄 Ryan Sir，大家嚟到我哋係今日嘅遊戲節目喎，就係講聲點玩啦。哇，好開心喎，師兄 Ryan Sir 係咪啊？係好耐哇！我哋未玩過遊介紹咗我哋戲啦。係啦，我哋好多人，我哋大家見到嘅畫面上面，我哋好多個人頭，我哋講快脆講下邊個嚟咗先啦。有阿係 Flora 啦，Alan 啦，有阿 Mimi 啦，有 Mon 姐啦，Stephen 啦，Angel 啦，Barbara 啦，Gogo 啦，阿龍啦，同埋我哋嘅星級聽眾阿星啦，同埋最緊要就有阿 Simon 同我哋一齊嚟玩啦。係 Simon，Hello，嗯各位。 Hello，好，我介紹晒大家啦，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咯。你兩位今日你兩位負責，我完全唔知我嚟玩嘅啫喎。好，哇，好咁刺激！今日主要係我同師兄預備呢個特別嘅盂蘭聖節嘅遊戲節目。咁今日又係咯，盂蘭節就鬼節啦，係嘛？咁我哋而家係我哋東方都有鬼節噶嘛，唔係淨係鬼佬先有 Halloween 啊嘛，係嘛？所以我冇錯哋都有遊戲玩今日。嗯咁事不宜遲啦，不如嚟開始啦，係。好，就咁樣啦，嚟開始啦。大家清楚唔清楚個遊戲規則係點咧？完全唔知啊玩乜，係喎完全唔知。講一講先。好。阿 Ryan Sir，你介紹下先。係約兩我哋呢個揭尾故咧，其實最主要咧，一開始你會見到一條題目，咁跟住咧就係不受限，咁你可以問好多問題，去揾到個究竟咩事情發生，咁就講出呢個故事咯。咁其實你可以問任何問題，無限嘅。咁我哋俾你嘅答案只會話係、唔係或者冇關聯，就係咁簡單嘅咋。就睇大家嘅智慧點樣拆解我哋究竟有咩故事發生啦。咁嚟啦，嚟咯，嚟咯。有一位女士，佢買下嘢，突然之間有人叫佢個名，佢就開始發咗癲咁，係咁跑，係咁跑，到最後佢仲要俾多啲錢，咁究竟點解呢？好，多謝師兄呢個聲效，係完全 match 呢個故事嘅。太恐怖啦！我叫 Gogo 走先。Gogo 嚇到走咗啊！係咪 Gogo 喺度啊？嗰個就係突然間聽到有人嗌佢個名，然之後佢就係咁跑。係咁走，係咁走。完咗啦，咁就估到啦。唔係佢跟晒佢得。好啦，問問題啦，咪而家問問題。係啦，好開始問問問題啦。佢個女士係呢個係夜晚嚟嘅。我只係講呢樣嘢無關聯。鬼女士有冇擰住面望嗌佢嗰個人？呢樣嘢嚟計咧係好問題，但係個女士係冇向後望嘅。佢買咩啊？喂，淨係講話係定唔係啫，大佬。只可以係 yes no Yes no question。 question，yes no question。呢個問得好好啊，問得好，問得好。點解啊？點答？點解啊？唔係我睇到第一句，我已經第一想，佢買咩咧咁啊？哦，咁你就要諗下用啲咩問題？佢係咪買緊樓啊？唔係，佢係咪買服務？都唔係。咁即係佢之前係咪偷咗嘢？我只可以講呢樣嘢無關聯，但係都可以話係唔係。咩可以話係唔係啊？大佬係定唔係？係好難答喎。唔係。喂，其實你哋應該嗱，我教你哋，其實你應該揾人寫低佢，因為你問完之後你會再問，係你問完之後你會再問嘅。但係好多嘢全部都係話無關，所以唔知寫乜好。咁啊，我想問嗰個女人係咪原本諗住俾錢，不過嚇走咗，所以冇俾錢？嚇，你講一次。係嗰個人係咪嗰個女士係咪原本係諗住俾錢，不過俾人嚇到佢唔記得俾錢 ？No， 唔係。叫佢個名嗰個人係咪叫英文名嘅？呢一條係一個好問題。
係叫佢嘅全名。哇！嗱，你俾多咗 information 啊！人哋話 yes or no，天齊喎，太叫佢優長做全名。我哋就係估中啦，我哋就係估中啦。叫個全名嗰個人係佢識嘅，即係個女士識嘅。佢買嘅嘢係同今日個節係應節。我答翻阿龍條問題先。係啦，我答翻阿龍條問題，係唔識嘅。係有人問係咪追債？答案係唔係嘅。唔係。佢唔識，但係又叫到佢個名，即係有啲途徑令到佢知道佢個名啦。佢個名係咪同佢叫佢行快走快啲係有關聯㗎？佢個名係咪有啲關聯同一個叫佢行快啲？係咪諧音嗰啲啊嘛？係咪諧音？唔係。唔係。嗌佢名嗰個人係着制服嘅。唔係。叫佢嗰個人未先。嗱，一條一條嚟啊！係啦。嗌佢嗰個人係唔係着制服嘅？sorry， 我要講翻個嗌佢嗰個人係着制服嘅。嗌佢嗰個人係着制服嘅。嗌佢嗰個人係咪準備？是但啦。其實未必一定係，即係呢樣買樓嗰個其實幾好喎，我突然間覺得真係。我就係諗起，我就係諗起買樓。係買樓其實幾好。唔係抄牌嘅。OK，男人同女人係冇關係嘅個主角。呢條係一條好問題。係啊。呢條係一條好問題。嗌佢嗰個人同間鋪有冇關係？喂，答翻阿 Simon 條問題先啊，師兄，我哋要答咗佢，因為呢樣事情發生，男同阿 Simon，你可唔可以重複你個問題一次？如果嗰個唔係一個女人，就唔會發生呢件事。我會咩先？呢個你點樣可以 position 呢個做 yes or no 咧？我就諗乜點答你，好似有 double negative 咁樣。如果佢唔係就唔會。係，即係如果係男人嘅話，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咯。唔係。阿師兄，你覺得點樣答啊？呢個其實應該講係嘅。喂，佢問咩啊？有喂唔係，因為嗱，阿 Simon 條題目就係有位女士，有位女士。有位女士，我哋條題目有位女士，佢買下突然聽到有人叫佢個名，所以係女士嚟嘅。如果換咗男士，佢就唔會發咗癲，唔會係咁跑，又唔使俾多啲錢咯。係咯，係只係講 yes and no 嘅喎。呢個如果係咁講，即係佢嘅反應同佢嘅性別有冇關係啦？係咯，佢個反應同佢嘅性別係有關係嘅。嗰個係阿 Alan 嗬，答翻個反應同個性別係有關係嘅 yes。OK， 個女士係咪有仔女㗎？唔關聯。有人問係咪俾警察追啊？阿 Ransom 佢係咪俾警察追佢？唔係。叫佢名嗰個人係有嘢俾佢嘅，唔係。大家可以諗下啲唔同嘅場景啊！哇！你太快啦，喂！係好，我真係有咁諗過，佢個場景係咪喺 gym room？ 唔係。咁似之前嘅，或者係 gym room 定唔係 gym room 啫嘛？唔係 gym room， 咁咪 gym room， 係咪運動場？唔係。個場景係咪重要嘅先？我想問。咁佢問得應該係重要嘅。
咁重要嘅？係答一同係同唔係咪係？佢係咪喺隻船上邊？唔係。哇 ，Rice 你冇答得咁快喎，你要諗一諗先得噶喎。我有用腦諗嗰個諗一諗先，係等我再諗一諗。我代 YouTube 朋友問一問先，係有冇發生命案啊？睇下先嚇，有人問過咩？唔緊要啦，有人問我哋都要滿足呢啲答案嘅，係唔係有人咁問咁問 ？No，呢個人心問，呢個我唔敢問，睇字嘅自己。點解？哇，OK 喎呢個，呢個我中意喎，但係講唔講得㗎？冇味呢邊個家嘢負責講啊？阿 Steven 你唔味咁咯，係溫 Sir 嚟啊嘛？唔係，我哋唔開名呢家嘢，即使中意都唔使特別大聲講嘅。係唔係啊？May 我哋唔開名，OK？喂，咁我補多句咯，佢嗌個全名係咪中文名啊？師兄答啲問題好喎，我要你現場我而家答緊好多人啦，係啦。佢話你可以買嘅係唔係實物定係唔買咩啊？咩先？買我哋唔嘅係可以，我哋我淨係可以答你 yes yes or no 嘅就話你唔好問我啲好難答嘅問題，有一個有 yes positive 嘅 no 問題。冇關係。咁我答翻啊，我哋嘅忠實的支持者阿 Catherine 嗰個係 no， 佢係咪第三者啊？阿 Catherine 問我哋，你唔係話 no 啊呢樣嘢，其實佢係有可能係第三者嚟。佢兩個人鬧交，搞笑。你唔好答， sorry，你答得太快，你答得太快。佢個 moderator 做要炒魷魚喎。唔得，哇！你太快啊你。明白。其實你哋冇答清楚 Simon 嗰個問題喎。Simon 問你嗰個問題，男同女嗰個問題，你哋有啊，有關啊，佢哋答咗啦，有關係哦。有關 OK， 有關係。我想問嗰個女士係咪唔 suppose 俾人見到佢嘅買嘢嘅時候？唔係嘅，即係佢可以俾人見到佢嘅樣嘅。係。佢唔係好介意嘅，我諗好答案啊！佢係咪個女士買嘢個地方係咪喺一個政府嘅建築物裏邊？嗱，呢個係非常好嘅問題啊！係，我只係講可以係，可以唔係。阿 Steven， 你呢條問題係可以係，可以唔係。佢係咪喺醫院度買緊嘢？唔係，呢個就可以好肯定咁講，唔係。佢係咪喺娛樂場所啊？唔係。咪住。我都話你諗下先答。師兄，你覺得係啊？咪住呢個，唔係。呢個 Rice 要炒魷魚啊！係啊，你講，我唔答啦，你答啦。穩陣啲，可以乜都可以係，可以唔係啊嘛。好離譜，呢個唔係視乎你點樣睇呢樣嘢咯。我唔覺得佢係啦。咁樣講，我唔覺得。Yes and no。Yes and no。係咪娛樂場所？阿師兄，你覺得呢條問題，呢條係好問題，係咪一個娛樂場？或者你可唔可以 specify 一下嗰個娛樂場所係咩意思咧？喂，公共泳池都可以係娛樂場所嚟嘅。咁係咪公共泳池咧？即係喂，唔係喎，真係有人問喎。阿 Anna， 我覺得問得好喎。唔係公共泳池，唔係公共泳池可以答到呢個好，呢個可以唔使諗。唔係你答之前咧，我睇每一個問題你諗清楚，因為可能你會 mislead 到人哋，又或者係你會，我就有時都想 mislead 下人啊嘛。我想問佢俾多咗嘅錢唔係係罰款嚟嘅？唔係，佢俾得好心甘情願嘅。
有咁嘅可能嘅。好問題喎呢個。咁即係佢可能係抽中嘢。不過好俾得心甘情願呢家嘢係好。所以我一開始買，可以係可以唔係。所以我一開始買股買樓咯，抽中佢個籌啊嘛，跟住咪發癲咯。咁佢做咩要跑咧？好諗法，但係唔係。我只係講話唔係呢個好肯定。佢係咪俾得心甘情願？我哋答翻呢條問題啊。其實應該唔係咯。有咁嘅可能啊？點解會點？我唔講啦。OK， 又答咗算啦。喂，答咗應該唔係。嗱，你遲下追翻佢，問下佢點解咁樣嘅？係嗌佢名嘅嗰個人係佢嘅偶像，唔係先。嗌佢個名嗰個人係個女士個偶像，係唔係嗰個女？係啊，嗌嗰個係咪嗰個女？你要問清楚問題先。因為唔係我清楚。嗌女士個名嗰個人係個女士嘅偶像，唔係。冇錯啊！呢個可以答得好快啊！呢條你就係冇答快。你頭先話嗌佢嗰個人咧係着制服㗎嘛？我之前你講，咁嗰個人係做政府嘅。唔係。着制服但係唔做政府，啲售貨員都着制服㗎，啲空姐做制服㗎。嗌佢即係你呢度睇嗰個係咁跑，但係我唔知佢究竟跑邊個方向喎。佢係咪向住嗌佢名嗰個人跑嘅？呢條係一條好問題，好問題。呢條係一條好問題，係咪向住嗌佢嗰人嗰個方向跑咧？係嘅。咩？咪住諗下先。諗下先。兩唔係條搞邊嘢？你唔好諗法先。唔係，因為你會答錯咯，因為你話點啊？你答波環條問題，你兩個咁啊，去答波環條問題，去一條 valid 嘅問題嚟㗎嘛？係 valid 問題，真係佢可以係，可以唔係㗎，真係。咁即係冇關係咯。係咯，咁即係冇關係啦。咁即係唔係冇問題咯？即係跑嘅方向係冇關嘅。嗱，我哋重組案情先，即係而家其實就唔係罰款啦，唔係俾人拉啦，唔係買樓啦，又唔係同政府有關啦。即係一啲 private 嘅，即係有啲咩場所你會見到一個 private 嘅人會着制服。我覺得 Simon 嘅 conclusion 係啱嘅，係正確嘅。即係你聽到咁多嘅 yes and no 嘅答案之後，你重組出嚟啱嘅。我咁同你講啦，佢嗰個嗌佢嗰個人，佢係咪向住嗰個方向跑？可以係，可以唔係，但係又唔係冇關㗎。哇，好煩啊！嗱，你問阿你問阿 Ryan 係咪先？我想盡量冇錯。我想盡量答啱你嗰個問題，你先可以估到嘛。如果有少如果唔係，你係有少少可能係啦。你可能覺得喂唔係喎，你咁唔啱喎。我知。係啊。OK。咁佢最後俾多錢同佢跑同唔跑有冇關係？佢最後俾多錢同去跑同唔跑有冇？嗱，我嘗試消化緊呢條問題。佢俾多咗錢同佢跑同唔跑有？喂，呢個唔係 yes no 嚟喎，好似有關咪 yes，冇關咪 no 咯。係啊。有佢喺交通工具入面，即係個女士。個女士喺交通工具入邊唔啱。交通工具裡面嘛？你意思係啊，即係佢可能喺飛唔啱，即係佢唔係搭緊車啦，即係應該係 building 啦。但係頭先講同女人有關喎，即係如果換咗係男人就冇關，就唔會發生件咁嘅事喎。Simon 講出重點，如果係男人 likely 唔會發生呢件事，係女人喎，一定要係。但係
生仔你唔可以咁講喎，真係呢樣嘢你有呢樣嘢係我驚俾人打，係你會俾人打嘅。我而家話俾你聽，驚俾人打。個題目就係有位女士而家喺呢一個情景之下做咗呢一件事，而家我哋要解答點解呢個女士要做啲咁嘅嘢嘛？係咪先？係。你先講啦，大家唔好再諗性別呢樣嘢啦。唔關性別事，好。再重複翻個題目係啦，係啦，冇關聯啦。佢本來係咪已經跑緊步噶？唔係，佢本來係咪發緊癲噶？都唔係。佢俾多啲錢係。其實阿 Ryan， 你點解會即係肯定佢唔係？點呢啲答案你點解肯定佢唔係發緊癲？未嗌之前，佢未嗌之前唔會。唔係阿 Simon 有兩個問題嘅喎，佢第一個係咩話？本來係咪跑緊步咯？本來係咪跑緊步？我咪話唔係咯，佢唔係跑步，但係佢都唔係停喺度嘅。你可以停喺度，可以係停喺度，可以唔係停喺度。佢俾多啲。但係 related 嘅先呢件事，因為佢可以講係 not related 噶嘛，係嘛？即係可以講冇關聯噶嘛。唔跑有冇關係啊？阿 Ryan Sir， 你答佢跑定唔跑有冇關係咧？佢之前係冇跑定有跑？未聽到有人嗌佢個名嘅時候咧，跑唔跑係冇關係嘅，即係嗌就有關係嘅。嗌完之後就開始去發咗癲咁。嗱，大家重新嚟再睇過嗰條問題。有位女士佢買下嘢，突然聽到有人叫佢個名，佢就開始發晒癲咁，係咁跑，最後佢要俾多啲錢。佢俾多啲錢係咪俾嗌佢名嗰個人？好問題，好問題。唔係嘅，唔係。我想問頭先有人係咪問咗 gym 房啊？我唔記得乜。我問咗 gym 房，係咪 gym 房？唔係 gym 房，唔係 gym 房，唔係 gym 房，唔係運動場。乜係一個可以係政府物業，可以唔係啊嘛？係嘛？頭先又答咗可以係，可以唔係。可以係，可以唔係。嗱咁樣，如果咁，即係可以係政府，可以係私家啦，但係又唔係醫院啦。我哋係咪係可以咁講？唔係醫院，我哋答過噶啦。我哋係咪要俾翻少少 hint 啫？即係用翻嗰陣時阿南哥嗰陣時俾我哋，即係我估緊嗰陣時都係咧。第一件事嗱，有一樣嘢去買下嘢，個重點就係去買嘢啦。咁買嘢咧，即係買嘢究竟嗰個地方唔會 consider 去一個商場。慢慢嚟啊，慢慢嚟啊，係慢慢嚟，係啊，師兄啊。咁但係有啲人即係去買嘢嘅地方咧，阿南哥就話佢唔 consider 係一個商場，有嘢賣，但係唔覺得係商場咁樣。我會講呢個咁嘅就係個提示咧，佢買嘢嘅地方係咪一個名店嚟嘅？出名㗎，係咪拍賣會啊？我嗰陣時又係咁樣諗啊，龍都但係拍賣會又唔會跑步喎？唔會，你抽到嘢會癲㗎嘛？唔係我嗰陣時我都係咁，阿龍一樣咯。我玩緊阿南哥同我玩嘅時候，我都問，我以為係拍賣會。蘇富比咁樣咧，咁我答佢嘅答案唔係。冇聲音嘅 Alice 咪忙緊第二樣嘢啊！輕咗。監製，係喎。喺度諗緊買嘢個地方係咪香港啊？買嘢嘅地方係咪香港？係咪喺香港啊？我睇下個答案先。唔係啊，我哋嗰個答案咧，其實係因為講過我係嘅，喺香港嘅。係喺香港發生嘅，咁但係呢個場景甚至乎可以講係無關聯。不過答案係只可以喺香港發生，係咪？可以喺香港，可以唔喺香港發生。係，但係咧喺我哋呢個情形咧係喺香港發生嘅。佢買嘢嗰個場地嘅正常操作係會嗌名嘅。睇起呢個好好嘅問題。
係非常好嘅問題。係我哋要點樣答 Alan 咧？係咪成日都會嗌名啊？你話即係正常操作會嗌名咯，會嗌名嘅，即係嗌名係唔操作會嗌名，奇怪嘅嘛？係正常嘅操作係會嗌名嘅。關鍵啊！呢個係關鍵啦，呢個係好問題。呢條係好問題，都係關鍵啦。即係可能係一啲 lounge 啊，或者係，所以頭先我咪估拍賣會，因為你有咩場景係你會嗌名，餐廳 lounge， 你政府做嗰啲 service 啊，賣地啊，原本諗住係啦，買地咪就係拍賣會咯。所以我咪諗過拍賣會咯。又唔係喎，佢話又唔係拍賣喎，因為呢個跑係有啲奇怪，你喺個拍賣會度跑。係咯，你唔會喺拍賣會跑啊嘛，癲咗就會嘅。拍賣會㗎，阿龍，我哋嘅思路係一樣嘅，玩緊呢個遊戲嘅時候。我頭先諗跑就係咪即係喺 gym room 有人嗌佢嘅名，咪你太肥啦，咁然之後跑快啲啦。我想問一個，俾錢啦咁咯。係咪因為佢跑？唔係我見到sorry 啊，我答一答啊 Anna 問咗係咪咖啡店咧？唔係。咁跟住阿 Kevin 講嘅都唔係，係唔係因為佢跑？咁咁我補充問題，冇補充問題。咁佢要俾多啲錢，係咪因為佢跑係咁跑而導致佢要俾多啲錢嘅？我 exactly 想問呢樣嘢。我問咗佢哋冇答我。唔係，我問第三次，而家有3個人要問。好，一定答。可唔可以再問多次？我要 precise 啲，諗下有冇嗰個咩？即係佢要俾多啲錢，係同佢係咁跑有冇關係？係咪因為佢係咁跑，所以令到佢最尾結果要俾多啲錢？冇直接關係，冇直接關係，冇直頭可以係冇直接關係。佢呢個發咗癲係開心嘅發癲。唔係，好難猜度去嗰陣時嘅情形究竟開心。Likely 咧，即係呢個故事係，但係 likely 咧唔係好開心。唔開，即係唔係心。頭先問就係咪心甘情願俾多啲錢？又話唔係。佢嗰俾多啲錢係咪罰款嚟嘅？係咪罰款？我都想問到呢條問題，你覺得係點樣？我好似答過正話，好似係我問嘅，係唔係罰款？其實係唔係罰款嚟嘅。我一開始問咗呢個唔係罰款嘅。喂，咁佢要俾多咗嗰啲錢咧，同佢買嗰樣嘢有冇關係？我哋我再定義一下，俾多少少 precise 啲咧，唔係罰款。我哋罰款嘅意思係指 fine，即係真係罰款嗰個意思。唔係罰款嚟嘅。我想問佢俾嘅錢係真錢嚟嘅，係真錢。雖然我俾多貼士，佢唔係溪錢，但係嗰啲陰司紙係唔用得嘅，冇關聯嘅。阿師兄，其實我哋係咪應該都開始要俾多少少牽啫？大家都玩咗接近半個鐘啦，你嚟係啊，嚟啦嗱。好緊要嘅，頭先我 emphasize 講過係嗰個地方，買嘢嗰個地方咧。阿南哥話唔覺得佢係一個商場，正常嘅商場，我自己都唔覺得係一個商場，但係佢嗰度真係有嘢買嘅喎，成日有人喺度買嘢添。係啊，有得食嘢有得買嘢嘅喎，但係佢唔係一個商場。佢買嘅嘢係唔係非法品？唔係，可以好直接咁答，唔係。你諗下咁佢買嘢嘅地方係咪室外嚟嘅？係咪室外？你嘅意思即係露天嘅係咪？冇錯。唔係室外。唔係喺 super majority 嚟計咧，都唔係室外。唔係，你要講翻香港嘛？你而家講緊香港，你不能我哋就講香港啦。你講香港，你唔能夠係啦，你唔能夠 mislead 佢呢樣嘢喎。你而家講香港就講。係喺香港就係唔係喺香港。咁啊，LL 問嘅係咪街市？都唔係街市。係咪算？唔係，你要諗下佢
點解會跑？呢樣嘢係好正常嘅。即係呢一件事係好正常。一個警察，sorry，停一停，我有幾個要答一答先。阿 Rosanna 嗰個咧，有可能後面係一個警察追住叫佢個名，時間係20。OK。呢個唔係啊，講咗唔係警察㗎啦。唔關乜嘢嘅，係唔關嗰個事㗎啦。咁街市同埋市集都唔係，嗰陣時走鬼都唔係。佢係唔係要做會員㗎？佢買嘢呢個地方？唔需要，唔係，可以係會員，但係唔需要。係咪要鬥快㗎？佢買嘢唔需要。唔係，你要答係定唔係？你唔需要。其實呢樣嘢係有其他 meaning 喺裏邊嘅喎。唔係。即係佢唔需要鬥快去買嘢啦，所以佢跑。係鬥快買嘢，唔係鬥快去買嘢。OK。但係有啲咩時候會跑？佢哋一直都想講係同我哋講係跑，但係跑住俾錢，我真係唔係好諗到。七仔都唔係喺七仔，係咪諧音嚟㗎？你哋啲嘢講緊嘢？唔係，應該唔係。佢真係講，佢真係好認真認描述緊某一樣嘢。係呢樣嘢我哋好熟。嗱咁講啦，我陣間解釋完之後咧，你會發覺係好正常嘅呢件事。即係而家講落好詭異，但係咧你係會隨時係會見過呢啲事添。係，其實有啲係可以發生添嘅，可能發生過喺你身上都唔定。OK， 嗱好大 case 啦。OK， 就係發生過喺我身上。所以頭先你就係驚話，如果淨係講女士，所以因為我就係諗緊嗰個位同個女士有冇關，你又驚俾人話係，你又想政治正確，係冇。即係話呢樣嘢，如果你講特登講係女士嘅咧，就會令到女士好嬲啦。我話唔係係啊 Ryan Sir 嗰種講法會令女士好嬲。係啦，咁有啲乜嘢即係呢樣嘢花式自殺 OK， 即係呢樣嘢女士聽到佢會唔開心噶啦。唔係診所嚇，呢位女士買嘅唔係診所，唔係醫院啦，已經講咗，所以嗱，即係專問嘅，只係追巴士先會跑住俾錢咧。但係我講過係要俾多咗錢㗎，係咯，即係 end up 佢要俾多啲錢㗎。呢位女士原本買緊嗰樣嘢係唔想俾人知嘅。唔係，我唔係直頭可以唔係，我哋唔好 mislead 啊。我冇 mislead， 不過呢個 information OK 好。阿 Anna 講有位女士係佢阿媽，叫佢嗰位女士係佢媽，唔係，因為着制服噶嘛，又唔識嘅應該。之前講話唔識噶啦，已經係咯，又唔識嘅。唔係個問題係佢俾我哋嘅提示係跑啊，但係跑可以問啲咩問題咧？不如諗下咩場所可以跑啊？你翻頭先我俾你，監製好嘢，監製即係監製，就係乜嘢場所啦？你又話唔係 gym room 啦，又唔係 gym room， 又唔係運動場，又要係室內喎，又要跑喎，大家諗諗啊，唔該。喺香港有咩地方大家會跑嘅咧？我講過係可以，有人問過啊嘛，係咪政府機構啊嘛？可以係可以。香港你講香港先得，你要講香港。香港嗰個係咪屬於政府啊？師兄係咪稅局啊？稅局佢喺馬場，馬場室外嘅喎。如果馬場佢就室內，我真係打佢兩個 pat pat 真係。冇嘢啦，冇嘢啦。馬場嘅話唔係，馬場都有室內嘅。有咩？嗰個唔係跑馬香港。以前嗰啲馬場投注站裏邊嗰啲 counter 全部都係室內嘅，冇室內嘅。都唔會嗌名嘅嗰啲又。又係又好似冇嗌名。有啲咩真係室外跑步㗎？嗰個人好正常。另一個諗，我諗唔到。另一個 crew 話喺香港，而係嗌佢全名，咁即係呢度在座咧，嗰個係一個普通嘅女士啫。呢度在座除咗 Simon 係俾人會嗌到名之外咧，其實係冇人會點解可以嗌到你個全名先？咁係有啲原因。係呢個啊，追數嘅咩？稅局嗰啲得唔得咧？喂！但係話咗唔係政府機構嘅喎，即係所以稅局嗰啲人唔着制服㗎嘛。我再答過呢個問題。喺香港呢個係一個政府 own 嘅地方。
係咪喺大學？唔係喺大學，唔係大學。室內場地嚟噶嘛？啱啱你講過呢個係咯，係室內噶嘛？喺香港係室內場場地，係啊。再重組近榜㗎啦，近榜㗎啦，開始。係咪學校啊？唔係學校，唔係啊，唔係學校。Simon 再重組一次。不如再重組conclude一下 Simon 啊，各樣。嗱，其實好多資料都出咗嚟㗎啦。咁而我特別 emphasize 嗰個地方係個場景，只要一諗到嗰個場地咧，啲嘢就豁然而通㗎啦。你就即刻原來係咁樣。有啲咩地方跑？有啲乜嘢地方係一個政府 own 嘅地方？係啦，唔係醫院，唔係學校，唔係運動場，唔係 gym room。點解會有人嗌佢全名？嗱，而家講咗全名啦嘛。係啊。點解仲要有嘢買？人會有佢嘅全名？點解嗰個地方係一個政府 own 嘅地方？會有嘢賣，又唔係賣地，係咪啲骨灰龕嗰啲啊？係啦，唔係學校，唔係醫院，唔係差館，唔係骨灰龕，唔係骨灰龕，市場係啦，唔係嗰啲地方。不過近㗎啦，近榜㗎啦，大家唔係骨灰龕，又唔係拍賣喎。嗱，即係唔係政府賣嗰啲充公物品喎。有人問過係唔係交通工具，咁就唔係喺交通工具嘅，但係同交通工具有關聯嘅。機場。咁點解？咁跟住啲人，因為佢遲搭飛機，啲人嗌佢全名，佢 call 佢 last call，佢都唔出，跟住就飛機飛咗啦，跟住就要真係好水兩錢買機票。監製，喂呢樣嘢，喂監製講嘅嘢全部都啱晒，但係點解女士喺機場裏面買嘢？大家睇答案啦。阿師兄彈咗答案出嚟啦。唔怪得俾人話歧視啦，男士都可以噶嘛，男士都可以 delay 噶嘛，抵俾人鬧啊，雲 Sir，抵俾人鬧啦。我自己都試過俾人翻到 call。哎呀，我晨早諗咗機場噶啦，好早已經諗機場嘅，其實。咁點解唔講？點解你唔問？唔應該標籤女士，唔得可以標籤女士。冇錯。我覺得監製好嘢，一係唔出聲，一出聲嘅答案啦。唔係喎，因為佢反而串聯，唔係因為佢試過所以串聯到啊嘛，我未試過咪串聯唔到啊。阿 Steven，我係諗住 Ryan Sir 嚟串聯㗎，Ryan Sir 成日都喺度會咁樣，同埋 Simon 呢兩個成日都會有發生，唔係我哋會發生啊！我真係未所以我係諗到點會女士咧？我 Ryan Sir 經常俾人 final call 咧，就成日都有㗎啦。咁唔係因為買嘢咯 ，Ryan 係好衰格地嗰啲，成日 last minute 先上飛機嘅咯。應該 Simon 要第一個估到啦 ，Simon 經常發生嘅 Simon。所以咧，我經常 miss 咗班機。定一個地方，咁當然啦，你話去買嘢呢樣嘢唔係一定要喺嗰個嘅飛機場度，咁但係你飛機場係咪 own by 呢一個 government 咧？呢樣嘢咁其實係而家係俾多咗 tips 嘅。其實如果講無關咧，有啲嘢如果講無關咧，其實你係可能會仲少啲 information 嘅。但係啱啱咧，你哋有講過係非罰款啊嘛，但係喺呢一個 case 買超重，其實 sort of 係罰款咯，即係過咗重，其實唔係罰款，你係要交多啲錢，因為你OK，所以你啱啱講咗唔係 fine，OK， 唔係 fine， 我特別 specify 唔係 fine， 唔係罰款。咁至於頭先又問係咪心甘情願俾咧，我諗又唔會好心甘情願嘅，應該。不過唔俾唔得咁解係咪？係啊，唔俾唔得嗰隻咯。即係唔係啊？佢又未必一定係好唔情願，因為呢個唔係 fine 嚟，咁你啲嘢過咗重啦，咁你咪要俾多啲錢咯，咁又好正常嘛。有嘢反對，我反對。講啊，係同跑得快唔快係有關係。如果跑快啲咪唔會過咯。唔係，因為佢嗱呢樣嘢買得太多嘢啊嘛。因為你係啦，你要睇題目啦。重量。所以Alice 估嗰樣嘢係差咗少少啊。佢話佢 miss 咗班飛機買，所以呢個人唔係 miss 咗班飛機，佢係買得太多嘢，行李超咗重。所以行李超重咧就唔係罰款嚟嘅，本應就係你俾多啲錢咯。你即係要攞多啲嘢。
你掉咗啲行李咪唔使咯。咁點解佢 miss 嗰班飛唔得啊？呢個頭先呢個問題。佢冇 miss 到，佢 final call 啫，final call 嗌名佢買得，啫，因為佢買得佢上到㗎太多嘢。佢買得太多嘢啫。唔係，因為佢話佢係跑同唔跑有冇關係咪？即係跑快啲係咪唔使俾錢咁樣嘛？啊係喎，睇樓又真係唔關係喎，真係冇關事。咁你如果買得嘢太多，咁啊唔關事嘅。佢係一個展述一個時序，而並唔係話前面嘅嘢 call 喺後面。係啊，咁冇你會因果發覺關係嘅。你睇翻個題目係啦，咁你可能會 get 到一啲 tricks 點樣去答下一個問題啦。好，OK，嚟咁呢啲嗱你睇翻呢個其實係冇衝突嘅喎，其實又真係會發生嘅喎。即係我中意阿南哥呢啲咧，就係好生活化嘅，即係唔係話好 ridiculous 嗰啲嘢。呢樣嘢係真係會發生。你聽見人哋 final call 你個名，你仲唔發癲咁跑，係咪先？呢樣嘢係真係會，你都會啦，係嘛？講真。會嘅，佢會跑過，我都跑過。其實講真都跑過。嗱，有人話中年女士中意買嘢，唔係我講㗎嚇，我都冇講啊。不過我覺得呢樣嘢咧，我呢啲政治唔正確。好，政治唔正確。Ryan Sir，你要慎重考慮你嘅答案啊，唔好惹火。明好啦明嚟下一個，打氣氛啫。下一個。有一個人半夜突然間起身，突然間大叫，突然間好擔心，好似心臟病發咁樣。最後佢又開心到瞓唔着，但係突然之間佢又唔開心。好複雜嘅感情係咪？呢個仲難喎，呢個冇乜嗰啲，即係啲嘢唔係 factual 嘅，仲難喎。唔係㗎，嗰陣時阿南哥出一個呢個題目俾我咧，我第一個就係買波籃。嗱，你有冇搞錯？人哋都未估，你直情開埋出嚟。咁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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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咯，咁咪咯。咁啊，咁呢個要大家問問題啦。佢係獨居嘅。啊！呢條問題佢係獨居嘅，係我會話係無關聯，同喺呢個情景之內係無關聯。佢隔離瞓咗另外一個人。我哋唔係搞3級節目嘅隔離。唔係啊，唔係即係你中咗獎，你又唔想俾你老婆知，咁你咪開心到又唔瞓，又唔開心，即係你跟住又即刻大叫咁興奮咁樣啊嘛。係啊，你太興奮咧，俾隔離老婆知咪唔得咯，你明唔明啊？收埋啲。佢係咪夜晚開？一答埋先，我未答佢呢條問題，應該答咗呢個。阿師兄，你覺得係咩？我會覺得係無關聯咯。你答住冇關聯先啦 ，OK？冇關聯啦，係啦，而家唔係發緊夢，唔係鬼上身 ，OK？應該佢係咪夜晚？嚟 Google 先，Google 先。半夜係啊，阿 Google 呢個題目就係有個人半夜突然間起身，佢係咪起身開咗手機 check 啲股市啊？股市行情？哇 ，very good 喎，唔啱啊？唔係。佢係自己起身定係俾啲嘢整到佢起身？唔係應該咁講，佢係自己突然間扎起身嘅，唔係俾嘢嘈醒嘅。可以係，可以唔係。好擔心我夜晚起身叫你補倉，你就死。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又係咁諗㗎。其實頭先講，即係同阿南哥玩嘅時候，尤其啱啱嗰陣時。又係好生活化嘅嘢，好近嘅，係南哥自己創作咧。咁佢係，我以為係因為美國股市嗰陣時諗一諗咧，有冇關聯咧？咁樣答咗唔係。係咪地震？唔係生 BB， 唔係生 BB， 唔係地震，係啦。佢係咪同錢有冇關㗎？同錢有冇關？可以係，可以唔係。賭波嗱，你要諗清，你要分清楚。即係你即係唔係睇嗰個股票，唔係睇到個股票或者唔係中六合彩，所以好開心噶嘛。我明你講乜嘢。我同你講話可能可以係，可以唔係。其實唔係敷衍你，係一個答案，係答你嘅。OK。又唔係完全無關。如果無關，我就話聽無關啦。但係佢未必一定無關嘅。OK。所以我就問你，話俾你聽就可能係，可能唔係，
係咪同錢有關啊？你話嘛？嗯，係咪初生 B B 唔係？鬼上身都唔係。sorry，佢起身係咪因為有嘢做？佢起身係咪因為有嘢做？師兄你要點答？係有嘢做 ，schedule 咗有嘢做嘅，係有嘢做，係啊，係 schedule 咗嘅，冇錯。哇！呢樣嘢係有嘢做，即係唔係扎醒嘅，係佢係預咗要起身㗎啦。可以係扎醒嘅，可以係佢係預咗要起身啦。OK，你咁樣答佢有少少。喂，但又突然間起身，突然間大叫，但係又一早預咗要起身，咁鬼精神分裂嘅喂。係啊，所以我哋應該答翻佢係 schedule 咗起身咯。set 鬧鐘起身，應該係啦，又當佢係同時差有關嘅，同時差有關，係喺呢個情形係絕對係。唔係 Zoom meeting， 係啦，唔係作家。佢係咪喺自己間房度瞓緊覺啊？唔重要。佢係唔係有發夢？同發夢無關。要係啦，同發夢無關。佢係咪第日要結婚啊？好叻啊 ！OK 喎，哇呢個我中意喎，即係可以串連晒成個古仔嚟喎，自己出嚟喎。啱啱地喎，真係好嘢嚟喎呢個。心臟病發死係開始寫劇本就啱晒成件事。咁有嗰個咁嘅，但係我會俾個答案唔係。但係我覺得我講你呢個 OK 喎。我中意佢呢個心臟病發咁樣。寫劇本越嚟越好啊，所以係。我以為啱添啊！佢真係個心卜卜卜卜咁跳嘅。係，其實個個都係心卜。唔係答咗都要咁講啦。喺呢個情形之下，個心係比正常嘅心跳快好多嘅，係卜卜卜卜咁跳嘅。即係純粹係真係因為佢嘅心情，唔係話有病。係阿龍嗰個答案係純粹類嘅。喂，有 YouTube 聽眾問係咪喺屋企喎？我都想問喎呢個。頭先我問過喎。佢話冇關啊。佢答問咗，佢哋話佢話咪答咗話冇關係，唔重要咯，答咗我。唔重要。咁係咪喺醫院啊？如果呢條係好確切嘅，唔係。佢唔知喎，對六合彩。嗰類，你唔會唔係咩叫做嗰類啊？即係嗰彩票或者博彩嗰類咁樣啦。我答案係唔係 ，no。你冇理由瞓喺睡夢中對六合彩啊！我以為自己跟住中咗，跟住起身以後再對一次中咗啊！唔會啊，又唔關法。唔係佢話，如果 schedule 咗要起身做啲嘢，但係跟住之後應該唔會 schedule 咗起身對六合彩嘅，照計又。其實如果冇咗時差問題，佢咪唔需要突然之間起身啊？好問題啊！咪先，慢慢解構下呢個問題先。如果唔係因為時差問題，佢係唔係唔需要咩話？講得唔需要半夜起身。突然之間半夜起身，冇時差，佢係唔需要半夜起身。我會話係。你講得啱。係。OK， 我有個問題，佢起身之後。同佢突然間大叫，中間係做咗啲嘢嘅。哇！呢個好係咪先？我呢個唔答呢個胎動唔係啊。呢個係關鍵。你再問多次。咪就係佢喺起身同大叫之間做咗啲嘢。有啲事發生咗，冇錯。係。係啦，即係個 gap 係喺佢起身之後發生咗咩事啊嘛？係唔係佢做咗啲事。你下
你哋都問咗好多問題出嚟啦，不如大家停一停，重新整理個手頭上嘅資料，跟住大家一齊數出嚟啊！即係唔係生仔，唔係結婚，唔係發夢。唔係生仔，唔係結婚，唔係發夢。唔關你喺屋企定係喺酒店事，同時差有關。係。佢起身係預咗嘅，不過起身佢之後做咗啲嘢，然之後大叫啦。係。然之後就心情好起伏啊，又驚又喜嗰隻咁樣。係啦，大家 conclude 到呢啲咁嘅嘢出嚟啦，開始係。但係佢起身之後做咗啲乜咧？又唔係 check 電話喎。呢樣嘢喺 Ryan Sir 你身上有冇發生過？喺我身上有冇發？係冇嘅。喺佢身上哇！呢度冇 emoji 俾啊，即刻想俾 emoji。有啲乜嘢喺佢身上係冇嘅咧？呢個好奇怪啊！呢個問題唔係叉燒咯。嗱，我哋今晚係講鬼，主題係鬼節㗎，即使係唔關聯嘅嘢咧，我哋好健康個台冇3級嘢㗎。即係佢唔係 check 電話喎，佢梗係有啲嘢俾老婆 check 㗎佢嘅。好驚喎！俾老婆 check 電話仲得人驚係呢個。即係男士大概都係嗰啲方向嘅。一開波就問係咪對緊股票啊，跟住之後就問係咪老婆咁樣。係啦，好奇怪，你咧男士諗嘅同女士諗嘅唔同，女士咧諗係咪作動啊，係咪 BB 啊，係好有趣嘅。男人咧諗啊股票啊、錢啊、錢同埋女人啊嘛，最緊要係個電話，係咯，我哋咁多個劇都係講呢樣嘢㗎。個電話都係驚出面有女人俾人知啫。頭先講出邊有錢都驚嘅。佢唔 check 電話，佢有啲乜嘢？有啲咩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咧？就係唔係 check 電話都會知嘅咧？佢有冇望出街啊？冇關係。佢有冇望出街？我會話無關聯。我亦都可以話冇關聯。我想問呢一件係咪一件私事啊？唔係，即係公事，公事即係大事，世界大事嘅，世界大事嘅。你應該諗到嘅，應該要，因為世界大事有啲咩嘢？世界嗱，OK。阿 Simon 其實究竟佢起身嗰陣時經歷咗啲乜嘢咧？大家又睇住個 screen 重新睇翻，有個人半夜突然間起身，突然間大叫，突然間好擔心，好似心臟病發咁。最後佢又開心到瞓唔着，但係突然間又唔開心。但係嗰個人，我以為起身唔係，我突然間覺得我哋頭3個字有個重點，嗰個人係咪要係一個好 specific， 即係唔係個個人？因為如果你話係世界大事嘅話，咁係同呢個人有關嘅。唔係，咁世界大事梗係同每個人有關，應該係話嗰個人唔係一個張3李4嚟嘅，佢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嚟嘅。冇關，佢係咪好特別嘅人咧？唔重要。應該係個人身上都可以發生嘅，所以我問個 Ryan， 所以我就問 Ryan Sir，Ryan Sir 身上就冇發生過。喂，嗰個人係男定女有冇關係嘅？我覺得無關聯，呢個反而就會話有個人啊嘛，所以就係因為頭先甚至乎嗰個人係咪獨身，係咪有個人喺隔離都冇關係喎。係啊，我哋有答過，係有答過喎，已經冇關。呢個人係咪一個成年人嚟嘅？冇關係。係成年人嚟嘅。點解你會覺得係成年人咧？唔係意思，因為你講冇關係嘛。你寫冇關係係咪成年人係？但係因為好似你睇，我唔知你 prepare 個答案係點啊？咩叫成年人 end up 嗰度？咩叫成年人？成年18歲 plus 咯，係咪？18歲 plus 咁嗰隻啦，即係唔係一個小朋友咯？佢唔係小朋友，唔係小朋友，係咯，即係唔係小朋友咯？嗱，你哋記住啊，我話呢個係冇關係嘅。你陣間即係小朋友都得嘅，係即係大人又得，小朋友得。唔係嘅，我覺得起碼要有一定嗰個，因為阿師兄睇翻個答案係點先？因為你如果你兩個坐喺後台傾下偈先啊，你兩個喺 Discord，唔好喺前面，喺度
喺度需唔要我哋係，即係呢個位係有爭議嘅，都係一個好係啦，佢都有爭議緊，冇錯。都係資訊嚟嘅。但係即係嗰個人係邊個唔緊要而家 OK， 但係半夜時間係有關嘅，因為有時差。咁大家有冇問過究竟呢件事情喺邊度發生咧？即係頭先我哋 specify 啦。有啊，我問過係咪喺屋企同埋係咪喺醫院啊嘛？你話唔係啊嘛？你話唔係，兩個都唔係咯，即係唔係喺嗰個人身邊發生嘅一件事咯。唔重要。呢件事喺邊度發生啊？喂，呢個係喎，好問題。唔係因為你哋呢個好問題，你話阿 Ryan Sir，你自己呢個好問題喎。係咯，睇下 Ryan Sir 點答先。係你問過唔係？你要俾條問題我㗎，我就係俾佢牽線啫。呢個係你講嘅，你話呢件事喺邊度發生啊嘛？我話咁喂，呢樣嘢嗰個人有個人，嗰個人喺邊度發生嘅？嗰個人喺邊度啦？觀眾有啲好有趣嘅想法喎。喂，睇睇觀眾啊，師兄。Anna 嗰個 Anna 嗰度搞笑喎，半夜等有冇掛8號波都係咁嘅心情，好搞笑。起床去廁所嘅，踢到9錢。呢個咪就係好合理，但係頭先嗰個其實係發生過嘅，就係諗住係8號波，點知咧佢臨翻工之前落咗波，咁啊唔開心咯。但係又冇理由心臟病。唔係，但係又唔同時差冇關係嘅喎。你係咯，同時差冇關係嘅喎。你8號波係咯，時差咁即係牽涉係兩個地方㗎啦，應該係。係咪南北半球嘅時差係？南北半球其實視乎啦，我依家身處南半球個時差唔係好大嘅啫。咁答翻呢個問題係咪南北半球嘅時差？即係8個鐘頭，即係時差有關係。但係有冇12個鐘？同南北半球冇關係。佢係咪住喺酒店啊？冇關聯㗎啦。頭先我哋講過。嗱，我哋再重做一次啦嚇。有個人 ，OK， 咁就等陣我開翻個俾人哋先。有個人半夜間突然間起身，咁呢個係可能係一個 schedule 咗嘅 event 嚟嘅。咁佢起咗身之後咧，係有啲事發生咗，佢先至會突然間大叫嘅。喂，呢場喂係咪半夜起身 schedule 咗要睇波啊？睇到曼聯先應該要輸，跟住之後贏翻就好唔開心。Yes， 我諗啱啦。呢個係好問題，係有啲接近。睇波即係睇波。唔係你記唔記得我開始嗰陣時點樣講嘅？俾阿師兄鬧。喂，係咪睇奧運啊？係咪睇決三？係咪睇決三劍啊？佢話意大利 fans。佢最後唔開心啊嘛，又唔開心啊嘛。喂，嗰邊咪意大利 fans 嚟啊？嗰邊啊嘛。但係嗰時真係開心，但係之後又好唔開心咯。係。咁即係嗰件事係。即係佢買咗個波籃。阿 Steven 中咗啦，其實我哋咪先，你要成個解翻出嚟先 ，OK？講翻點樣 Steven，你要成個講翻出嚟。嗱，有個人咧，其實個男同女係唔重要嘅，半夜即係 schedule 咗咧，係應該要睇波或者睇某一啲賽事啦，可能奧運決賽咁之類，奧運爭金牌之類啦。忽然間大叫，就因為明明贏嘅喎，跟住咪住 VAR 啊，唔該，跟住之後等啦。等到忽然間 VAR 本身判咗贏，跟住之後複核完之後又變翻輸喎，咁樣樣咯。咁跟住之後咪突然間又好唔開心。突然間好唔開心，要再諗一諗。但開心到瞓唔着喎。係啊，開心到瞓唔着，係啊。究竟係奧運定係波？奧運定係波？我講類咁嘅嘢咯，俾 VAR 搞啦，通常都係嗱氹 VAR 先至氹你開心，最尾結果唔係噶嘛。我講你聽啦 ，OK？ 呢個係因為你估過啦，所以我話俾你聽係奧運嚟嘅。奧運邊場賽事 ？OK？ 奧運邊場嘅活動？同埋大部分係劍擊嘅。點解佢又唔開心咧？咪之後知道贏嗰條友原來係咁嘅。嗱，其實穿晒噶啦，已經係就最尾點解唔開心？穿晒咯。咪就係之後發覺原來贏嗰個人啊，
啲意識形態同我哋唔同咯。講唔講得我都諗緊講唔講得有就嗰單嘢啦。邊個？咁嗰陣時你未知噶嘛？咁阿師兄咪掟翻個答案出嚟啦。哦，掟個答案出嚟，OK，係好似因為好近啦。阿頂。嗱，阿師兄你睇唔睇到？瞓唔着，但係聽朝要起身翻工。我 assume 要翻工就係18歲以上咯，所以我先至話有人問係咪成年人嘅。OK，你啱。係咯，我覺得係。你啱。我話係，我好中意翻工㗎，同你講。係啦，喂，Steven 好嘢啊！阿監製同 Steven 都好嘢啊！好嘢！多謝晒南哥。哎呀，差少少冇同 VR 冇關係。不過唔緊要啊，瞓唔着，但醒起聽日要翻工。如果張家朗嗰個 case 其實應該唔會好介意。係啦，冇乜人會因為瞓唔即係聽日要開，聽日應該冇乜香港人會因為張家朗攞金牌捱夜但係醒起會聽日要翻工而唔開心嘅，照計。呢個輸會唔開心啊？喂，輸咗就直頭冇癮添喎，睇即係捱更抵夜睇咁耐，最尾結果輸咗，但係跟住之後聽日第二日仲要一早起身翻工，就更加唔開心啦。但係贏咗其實應該唔會咁計嘅，照計。請寫個1000字 essay 反映翻俾阿南哥聽，唔該啊 Stephen。OK。喂，林哥好嘢，喂，林哥好嘢。唔係呢啲係好合理，即係一穿翻個故事又好合理啊，係咪？好，即係唔係有好多結尾股係好 ridiculous 嘅，即係啲天馬好離譜嘅有啲。係啦，咁我覺得喺飛機場你即係周不時都係俾人 call 你個名，你仲唔跑？好明顯係正常係跑嘅，真係佢。唔係啊，係因為大家估唔到，係因為大家咧呢啲即係咩點解會緊張嗰啲位嚟去都係嗰啲嘅，即係一係就驚俾老婆俾發現抄手機啊，一係就俾佢知道做嘢啊，一係就俾佢接咁冇床叫呢啲係難。哇！龍冇穿橋啊！喂，死啊！就快俾你嘅自身問題嘢，你明白？係啦，俾自身問題影響到你嘅答案，就係點解會心臟病發？即係精彩，唔該晒準備嘅幾位啦，即係阿南哥啦、師兄啦、Ryan Sir 啊 ，thank you， 真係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係啦，我話南哥真係好嘢㗎，佢即係學咁多嘅話齋，佢係啲嘢好貼地啊，係真係會發生嘅嘢，而佢又可以諗到啲嘢出嚟俾大家玩，係唔容易㗎。係啊，又上次新年最好啊！其實有時做節目最好係梗係玩下遊戲啦，玩下遊戲最開心啦。好，即係多謝晒今日咁特別嘅日子，我哋玩咗咁開心嘅遊戲啊！真係，同埋我見到現場觀眾都好興奮，一齊喺度估緊㗎嘛，係啦 ，Anna 都好開心啊嚇，都留言嚇，開心啊！但係又唔係話好恐怖嗰啲嘛，即係我又唔係好中意，即係又有人。有啲好多結尾股好核突㗎嘛，真係好離譜嘅，係有啲啊，即係阿師兄，即係之前都掉咗啲俾我睇下，我即係叫我參考下，即係初完全唔知係咩事嚟咁。唔係個個都好似金田一咁啊嘛，實有兇案發生嗰啲係嘛？係啦，我就係唔係好想有兇案發生嗰啲咯，就係。係啊，咁啊，所以係咯嗱，同埋多謝大家喺度啦，為咗今日咁樣都唔去鵝頸橋度打小人，你知其實應該好忙，好多小人要打㗎嘛。唔係打完翻嚟啦咩 ？You know。乜有啲人成日做叉燒咁係要俾人打噶，即係好似 Ryan Sir 咁。但係乜盂蘭節係打小人嘅咩？係咪盂蘭節打小人㗎？驚蟄打小衣啫，不過佢嘢都係打小人嘅。唔係盂蘭節上面打呢幾日係咪應該有好多神功戲睇啊？仲係咪㗎？係咯，係啊，因為之前住藍田係嗰個係。好多日噶嘛，持續成個月噶嘛，好似即係都有啲神功戲，夜晚都仲喺度叮叮查查噶，唔知而家仲係咪咧？應該好咁，阿師兄，我哋真係多謝晒大家啦！我哋下次有機會再玩過啦，係咪應該係咪師兄？係啊，哇！冇錯係啦，我都係啊，我成日都話要玩遊戲，好在有。唔係，我覺得即係除咗玩遊戲之外，仲玩下人都幾好玩。嗰啲可以係可以唔係嗰啲係真係玩死你。但係唔同嘅，可以係可以唔係咧，同冇關聯咧，係
因為佢真係可能有關聯㗎。呢排係咪譬如同賭博有冇關係？咁佢可能真係賭博㗎嘛。咁呢樣嘢同賽事同賭博係有關係㗎嘛。咁如果我話冇關聯嘅話，佢可能真係賭緊波㗎喎。其實可能係有少少關聯㗎喎。所以咪可以係可以唔係咯，就係。咁所以有啲嘢係應該有關係嘅。同埋你兩個主持都好好啊，多謝晒兩個成日喺度兩個喺度鬧咁樣，真係娛樂性好豐富，好豐富，兩個自己有紛爭嘅，真係好好嘅呢件事啊，非常之好啊，好。好啦，時間夠啦，我哋下次多謝晒大家，多謝大家，多謝晒，拜拜，拜拜，拜拜。逐個間要看冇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講東講西講男女，我哋講天講地講埋佢，口吐同橫飛，問你點講？有嘢就講。